歡迎嚟到半夜茶間。今日我哋分享嘅書係日本雜物管理諮詢師山下英子嘅《斷捨離》。相信好多朋友都聽過斷捨離呢3個字，甚至都睇過呢本書，而且可能已經開始根據書裡面嘅理論去執下自己間屋。但其實斷捨離唔單止係執屋，重點亦唔係間屋或者要執拾嘅物品，係關於自己嘅內心，係一場由外而內嘅心靈革命。作者提出嘅斷捨離概念，源於佢學瑜伽嘅時候學習到嘅修行哲學，就係斷行、捨行同埋離行。佢唔係單純嘅收納術，而係一種透過整理物品嚟了解自己、整理自己內心混沌，而最終係令到我哋嘅人生更加舒適嘅行為技術，甚至係一種哲學。簡單嚟講，就係透過執屋，執埋我哋內心嘅垃圾，等我哋嘅生活變得輕省自在。好啦，講到斷捨離，佢嘅核心概念就係斷捨離呢3個字啦。首先係斷，斷係斷絕唔需要嘅嘢，係一個 doing。斷字意思係斷絕想要進入自己屋企嘅唔需要嘅嘢，呢個係斷捨離嘅第一步，亦係最重要嘅一步。好多時我哋屋企之所以堆滿雜物，就係因為我哋不斷將啲唔需要嘅嘢拎返屋企。例如見到商場大減價，見到平就買，朋友送嘅嘢唔啱用又唔捨得抌，又或者係一時衝動買咗返屋企，但係從來唔會用嘅嘢，呢啲都係斷嘅對象。山下英子提到，我哋要學識喺物品進入屋企之前，就要判定佢係咪真係我哋所需要嘅。佢強調，引文開始，主語永遠都係自己，而時間軸永遠都係現在。引文結束，意思就係我哋要以自己為中心，思考呢一件物品對而家嘅我係咪真係需要呢？係咪真係適合呢？係咪真係舒服呢？如果唔係，我哋就要果斷咁樣斷絕佢嘅進入屋企，或者係自己嘅生命。呢個過程其實係磨練我哋嘅判斷力同埋拒絕力，避免唔需要嘅物品佔據我哋嘅空間同埋心靈。捨就係捨棄多餘嘅雜物，都係一個 doing。捨字意思係捨棄屋企到處泛濫而唔需要嘅嘢。如果斷係防守，咁捨就係進攻。對於已經喺間屋裏面，但係對而家嘅我嚟講已經唔需要、唔適合、唔舒服嘅物品，我哋就要勇敢咁樣捨棄佢哋。呢個過程可能係最困難㗎，因為好多人都會有覺得可惜啊，可能將來會用到啊，人哋送嚟唔好意思抌咗佢嘅咁樣嘅心態。但係作者就提醒我哋，如果一件物品唔能夠再為我哋服務，對我哋再冇意義嘅話，咁佢就係雜物，甚至係垃圾。根據作者，雜物堆積就好似身體入面嘅毒素，阻礙咗能量嘅流動。透過捨，我哋唔單止清走咗實體嘅雜物，更加係清走咗依附喺呢啲物品上面嘅過去嘅執念，對未來嘅不安，同埋對他人評價嘅在意。當我哋捨棄咗呢啲嘅物品，我哋嘅空間就會變得更加輕盈，心靈亦都會得到解放。而呢個過程實在係一個自我覺察嘅過程，讓我哋更加清楚自己真正需要啲乜嘢，唔需要啲乜嘢。離係指脫離對物品嘅執念，係一個 being。離字意思係引文開始，脫離對物品嘅執念，處於游刃有餘嘅自在空間，
引文結束。呢個係斷捨離嘅最終目標，亦係最高境界。當我哋不斷重複斷同埋捨呢個過程之後，我哋就會慢慢學識唔再執着於物品。我哋會明白物品都只係工具，佢哋嘅價值在於被使用，而唔係被擁有。當我哋唔再被物品所束縛，唔再成為呢啲雜物嘅奴隸，諗清楚究竟係我哋擁有佢啊，定係佢擁有我哋呢？我哋嘅心靈就會變得自在、自由。作者講，當我哋達到離呢個狀態嘅時候，我哋嘅生活空間就會變成自在空間，而唔再係一個倉庫。我哋身邊只會留低真正需要、適合、舒服嘅物品，而且呢啲物品都會係我哋嘅戰友，為我哋嘅生活帶嚟愉悅同埋舒適。而呢個狀態唔單止係物質上面嘅清爽，更加係精神上面嘅富足。我哋可以更加專注於當下，享受生活嘅簡單同埋純粹，真正做到活在當下。簡單總結一下，斷捨離唔係要我哋成為極簡主義者，唔係要執屋執到有幾簡單幾簡潔，而係要我哋透過整理物品嘅過程，審視一下自己同埋物品嘅關係，了解自己嘅真正需要，最終達到心靈嘅自在同埋自由。呢個係一個持續不斷嘅過程。每一次嘅斷同埋捨都係一次自我成長嘅機會，引導我哋走向更輕盈、更快樂嘅人生。喺呢本書裏面，作者都引用咗好幾個真實嘅案例同埋故事，俾我哋更加去清楚究竟喺日常生活裏面點樣可以用斷捨離去改變一個人嘅人生。以後落嚟，我哋就分享呢一啲嘅小故事啦。好多人嘅衣櫃都係一個黑洞，明明塞滿晒衫，但係每次換季都會覺得自己冇衫着。作者喺書裏面提到一啲好經典嘅例子，例如有一位女士，佢嘅衣櫃塞滿咗好多可能將來會着，又或者人哋送嚟唔好意思抌嘅衫。佢每次打開嘅衣櫃都會覺得好壓抑，因為佢見到嘅唔係自己中意嘅衫，而係一堆堆嘅負擔。透過斷捨離，呢位女士開始重新檢視每一件衫。佢唔再問呢件衫仲着唔着得，而係問下自己，呢件衫對而家嘅我嚟講仲係咪適合，仲係咪需要，仲係咪舒服呢？佢發現其實好多衫都係因為可惜而留低，而呢一種可惜其實就係一種執念，阻礙咗佢去選擇真正適合自己嘅嘢。而當佢好勇敢咁樣去斷捨離之後，抌晒啲自己唔再需要、唔再覺得合適嘅衫之後，咁當然成個衣櫃就多咗好多嘅空間，跟住佢就可以買翻好多適合佢嘅衫，同埋佢真正喜歡嘅衫。佢揾翻嘅唔單止係更加適合佢自己、更加啱佢風格嘅衣服，最重要嘅係佢嘅自信。以上呢個故事嘅啟示就係好多時我哋留住嘅物品唔係因為佢哋有價值，而係因為我哋對佢哋嘅執念。當我哋放低呢啲嘅執念，我哋就會發現生活其實可以變得更加簡單同埋快樂。正如作者喺書裏面所講，引文開始，並非物品不好，而是因為自己判斷失誤，才導致物品冗餘堆積，導致自己行動困難。一切的錯誤都源於自己的感應能力出了錯。斷捨離正是一種磨礪感應能力的技術。另一個故事就係廚房。廚房係屋企嘅心臟，但亦都係最容易堆積雜物嘅地方。好多時廚房裏面雜亂嘅問題就係買咗好多重複嘅廚具、過期嘅調味料、唔知點用嘅小家電等等。裏面個故事就係話，有個女士嘅廚房嗰個
櫃桶裏面塞滿咗好多便利店送嗰啲膠羹啊、匙羹啊咁嗰啲。佢唔捨得抌，因為覺得可能去野餐嘅時候，或者係朋友嚟屋企嘅時候用就會好方便。但其實佢根本就冇時間去野餐，或者真係唔係咁多嘅時候有朋友嚟去佢屋企。透過斷捨離，呢位朋友佢意識到，其實留住呢啲嘅塑膠匙羹嘅餐具，其實係一種自我貶低嘅表現，覺得自己只係配用呢啲廉價嘅嘢。而當佢好勇敢咁樣抌晒呢啲冇用嘅嘢之後，佢成個廚房就會變得整齊晒。佢亦都開始去使用一啲高質素嘅餐具，享受烹飪嘅樂趣。佢發現，當佢對自己嘅生活有更高嘅要求嘅時候，佢嘅生活品質亦都隨之嘅提升。其實我哋嘅物品都反映咗我哋嘅自我形象。當我哋提升咗對自己嘅要求，我哋嘅生活亦都會變得更加美好。斷捨離唔單止係整理物品，佢仲可以改變我哋嘅人際關係。作者指出，當我哋開始實踐斷捨離之後，提升自己嘅自我形象，我哋身邊嘅人亦都會感受到呢一種嘅改變。例如，如果我哋以前只係一個好隨便啦，或者是是但但嘅人，人哋就會可能送一啲好隨便嘅嘢俾我哋。但係當我哋對自己嘅生活有要求嘅時候，只係選擇適合自己嘅物品嘅時候，我哋身邊嘅朋友亦都會開始尊重我哋嘅選擇，送一啲更加精緻、更加適合我哋嘅禮物。呢個改變係雙向㗎，因為當我哋對自己嘅物品有更高要求嘅時候，我哋亦都會對自己嘅人際關係有更高嘅要求。我哋會開始選擇同我哋嘅價值觀相符，能夠帶俾我哋支持嘅朋友。慢慢會發現朋友圈會變得更加精簡，但係個質量就會大大提升。呢個就係斷捨離嘅神奇之處。佢唔單止改變咗我哋嘅空間，更加係改變咗我哋嘅心靈同埋我哋嘅人際關係。正如山下英子所講，人民開始，如何對待自己，就決定了一切。人民結束。好啦，咁我哋講咗呢幾個故事。咁究竟點樣將呢啲嘅智慧可以融入我哋嘅日常生活裏面呢？作者提出咗幾個建議。首先就係由抌垃圾開始，我哋要建立新嘅判斷標準。斷捨離嘅第一步就係由抌垃圾開始。好多人覺得抌嘢好難，因為有好多可惜嘅心態。但係作者就提醒我哋要建立一個新嘅判斷標準。就係呢件物品對而家嘅我嚟講，係咪仲需要、仲適合、仲舒服？如果答案唔係嘅話，咁就快啲抌咗佢啦。作者建議我哋可以由點睇都係垃圾嘅嘢開始，例如過期嘅食物、壞咗嘅電器、唔會再着嘅衫啊、鞋啊等等。當我哋習慣抌嘢之後，就可以慢慢挑戰啲高難度啲嘅物品。喺抌嘢嘅時候，作者仲建議我哋可以對物品講聲對唔住同埋多謝，去感激佢哋曾經為我哋服務，然後先至放手將佢哋抌落垃圾桶。呢個儀式感可以幫助我哋更加好咁樣同呢啲嘅物品道別，亦都係對自己嘅尊重。其實呢個我自己一直都有呢個做法。特別係屋企嘅花花草草，或者係花道作品喺屋企放到一個點唔能夠再放嘅時候，我就會送佢哋出門口，同佢哋講一聲多謝。佢哋曾經都係有生命力，亦都帶過貢獻俾我嘅屋企。另外就係書本，屋企有好多嘅書本，無論係小朋友讀過嘅書，或者自己讀過嘅書，我哋要拎出去捐嘅時候，我哋都會同佢講一聲好多謝你哋啊！好多謝你哋陪咗我哋一段好長嘅時間，喺我哋嘅心靈或者知識上都俾咗我哋好多貢獻。佢哋嘅出現都唔係偶然，我哋都感恩曾經有呢啲嘅書，有呢啲嘅花花草草為本，都係一個緣分。
第二就係限制總量，打造充裕嘅空間。斷捨離唔係要我哋抌晒所有嘅嘢，而係我哋要制定物品嘅總量，為自己嘅屋企打造一個充裕嘅空間。作者就提出751呢個總量限制原則。咁751係乜嘢呢？首先係睇得見嘅收納空間，例如玻璃櫃啊或者書櫃啊咁樣，只係放7成滿，留有3成嘅空間餘地，可以俾物品可以呼吸嘅空間，亦都可以方便我哋去攞嘢同埋去整理。跟住就係睇唔見嘅收納空間，例如衣櫃啊、櫃桶啊咁樣，只係放5成滿。呢個就可以避免我哋將啲物品塞到飽晒，亦都方便我哋隨時攞嚟用，唔使揾得咁辛苦。跟住就係展示空間，就只係放1成滿。展示空間係用嚟展示我哋最鍾意嘅、最有意義嘅物品，所以要精挑細選，少而精。透過呢個限制總量，我哋可以避免物品再次堆積，亦都可以培養我哋對物品嘅精挑細選嘅能力。當我哋嘅身邊只係剩返啲真正需要同埋鍾意嘅嘢嘅時候，我哋嘅空間就會變得更加舒服同埋美觀。第三，磨練感應力，傾聽內心嘅聲音。斷捨離最終嘅目的係磨練我哋嘅內在感應力。作者認為，我哋之所以會堆積雜物，係因為我哋嘅感應力遲鈍咗，唔能夠清楚咁樣判斷自己真正需要啲乜嘢。透過不斷嘅斷同埋捨呢兩個 doing， 我哋可以重新喚醒我哋內在嘅感應力，俾自己更加清楚知道乜嘢係我哋需要、適合同舒服嘅嘢。作者建議我哋喺每次買嘢之前都問自己幾個問題。第一，呢件物品對而家嘅我係咪真係需要？第二，呢件物品對而家嘅我係咪真係適合？第三，呢件物品對而家嘅我係咪真係舒服？透過不斷咁樣嘅練習，我哋就可以培養出對物品嘅敏銳度，避免不必要嘅過度消費，亦都可以培養自己嘅生活更加有意識。當我哋嘅內在感應力變得敏銳嘅時候，我哋就唔單止可以好好去管理同埋去購買呢啲嘅物品，更加可以好好管理自己嘅情緒、思想同埋人際關係。斷捨離係一個持續不斷嘅過程，透過實踐呢啲嘅方法，我哋可以一步一步咁樣去改變自己嘅生活，讓自己變得更輕盈、更自在、更快樂。講到呢一度，都想講少少花道同埋斷捨離。日本花道都係斷捨離嘅一種修煉，一種透過藝術嚟到表達對生命嘅尊重、對自然嘅感悟同埋對空間嘅理解嘅哲學。斷捨離同日本花道兩者都強調減法嘅藝術，透過捨棄多餘嚟到去凸顯本質嘅美。喺花道裏面，我哋會精心挑選幾支嘅花材，然後透過思考過嘅佈局，去創造一個充滿生命力同埋有意境嘅作品。我哋唔會將所有嘅花花草草葉放埋喺一個花器裏面，反而我哋會刻意嘅留白，俾空間成為作品嘅一部分。呢一種少即係多 ，less is more 嘅哲學，同斷捨離嘅核心思想都好似。斷捨離教導我哋要捨棄多餘嘅物品，為我哋嘅生活空間留白，俾真正重要嘅物品得以彰顯佢嘅美。當我哋嘅空間變得簡潔嘅時候，我哋嘅心靈相對亦都會變得更加嘅清明晴朗，更加能夠感受到生活嘅美好。日本花道透過花材嘅取捨同埋佈局，展現出自然嘅和諧同埋平衡。斷捨離就係透過物品嘅取捨同埋整理，俾個人嘅生活空間重歸秩序同埋寧靜。
其實兩者都係一種減法嘅藝術，最終嘅目的都係為咗我哋嘅生命更加嘅豐盛同埋自在。自己一路學習花道嘅時候，其實就好似《日日是好一》嗰本書裡面所講，我嘅恩師係唔會特別同我哋講好多嘅嘢，每次嘅練習過程都係自己好專注、默默咁樣去做每一件嘅作品，每一次都希望自己可以做得比之前嘅更加好。之前講心流嘅嗰一集，其實我想表達嘅就係，做日本花道係可以達到心流呢一個全然滿足嘅狀態。我嘅老師係唔會講好多嘅説話，但係佢會循循善誘，一切都係要經過自己不斷嘅練習，特別係長時期嘅反覆練習，由自己去感受自己心裏面各種嘅體會同埋感受。當中嘅歷練同埋領悟，只有自己先至感受得到，而呢個係唔關乎外在，所有嘅都係自己嘅領悟。山下英子話：斷捨離嘅主角唔係物品，係自己。而喺花道嘅世界裏面，我哋修剪嗰啲花材，表面上都好似去塑造緊外在嘅美，但其實真正被修剪同埋淨化嘅，係我哋自己嘅內心。佢唔單止係一門藝術，更加係一場關於取捨同埋觀照嘅修行。除咗要動手練習，好感恩呢段時間我可以有留白嘅空檔去睇返唔同嘅書，特別係有關日本花道嘅哲學。喺當中，我更加感受得到花道嘅精髓其實係一種修行，講求嘅唔單止係外在嘅美，更加重要嘅係內在嘅純粹。佢對心靈嘅洗滌，同埋對生命嘅更高追求，呢啲都唔係單單可以睇書睇返嚟，係個人嘅學習過程，自己嘅曾經行過嘅路，睇過嘅書，一點一滴咁樣累積返嚟嘅精髓同埋深刻嘅體會。希望喺呢一方面我可以更加努力去研習，有更深嘅體會，希望將來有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今日我哋睇咗山下英子嘅呢本《斷捨離》，由佢嘅核心概念斷捨離講到生活裏面嘅點樣應用，再講到花道。其實斷捨離唔單止係一種整理術，更重要嘅佢係一種生活嘅哲學，一種幫我哋重新審視自己對物品關係嘅方法。最終目的係讓我哋嘅心靈變得更加輕盈，生活得更加自在。喺呢個物質豐盛嘅時代，我哋好容易俾各種嘅物品所淹沒，俾佢哋束縛。呢個正如我哋之前嗰本書《斷念之練習》作者所講，好似孭咗好多嘅盔甲喺身上面咁。咁如果我哋身上面孭咗咁重嘅負擔，想行都行唔到啦。斷捨離就提醒我哋，真正嘅快樂唔係擁有更多，而係擁有更少。而我哋擁有嘅係真正適合自己嘅嘢，帶俾我哋有舒適感嘅嘢，帶俾我哋有快樂嘅嘢。所以我哋學識去抌咗啲多餘嘅嘢，我哋就會發現生活其實可以咁簡單、咁美好。斷捨離就係能夠為我哋嘅生活創造一個更清爽、更舒適、更自在嘅空間。仲有，記得呢一個係一個持續嘅過程，每一次嘅斷同埋捨都係一次嘅自我成長嘅機會。當我哋嘅空間變得輕盈，我哋嘅心靈都會變得更加嘅自由同埋快樂。好多謝你聽到呢一刻，希望你有愉快嘅一日。再見。